你有冇試過喺廚房開一樽嘢，係嘛，扭極都扭唔開？以前隨手一扭就開嘅樽蓋，而家要搵條毛巾包住，咬實牙關先扭得喐。你停一停，同自己講：唉，人老咗啫。仲有，由張梳化企起身嗰陣，你發覺要用埋雙手撐一撐先起到身。過馬路嗰陣，綠燈仲未轉紅，但係你已經要行到好趕。你又同自己講一次：年紀到咗，冇計啦。呢句冇計啦，係全世界最順滑嘅一個藉口，因為佢聽落太合理，合理到你唔會再問落去。於是每一次冇力，每一次企唔穩，你都有咗一個現成答案，而有咗答案就唔會再揾原因。但係今集我想同你講呢，你以為嘅老咗冇力，好多時唔係年紀嘅問題，係一件有名有姓、有得醫啦，甚至有得練返轉頭嘅事。佢個名叫做肌少症。講呢件事嘅係一本台灣書，叫《曾奕齡》，作者陳亮公醫生，係台灣高齡醫學嘅權威。成個亞洲用嚟診斷肌少症嘅標準，就係佢帶頭定出嚟嘅，即係話肌肉幾多先算少，係佢話事。聽完今集，你會有3樣嘢。第一，你會知道點解人一老就冇力，個真兇係咩？第二，咁就你會攞到3個同你直覺相反嘅做法。第三，你今晚喺屋企就做得到第一件事。咁我先講肌仔啦。你可能以為肌肉係後生仔健身先要理嘅嘢，但係喺醫生眼中，肌肉咧係一個器官，同你個心、你個肝咧一樣重要嘅。佢仲係你老得快定慢嘅一個關鍵呢。書入邊講啊，過咗30歲，你嘅肌肉就開始慢慢流失，到50歲之後，差唔多每10年呢，就走咗接近1成。你冇為意，係因為佢走得好靜。你可以咁樣諗，肌肉就好似你戶口入邊嘅本金，後生嗰陣本金厚，使少少睇唔出，但係一路使又冇入返錢，咁到有一日你想用力嗰陣呢，先發覺個戶口見底，肌肉一少，唔止係冇力扭樽蓋，你會容易跌親，容易疲倦啦，連血糖同埋代謝都會變差，即係醫學上面有個名俾佢呢，叫做肌少症。呢個唔係作者靠把口，佢喺2014年帶領一班亞洲醫生喺醫學期刊定出咗一套標準，肌肉量啦、壓力啦同行路速度呢3樣加埋去睇，而呢套標準用嘅係我哋華人嘅身體數據，啱晒我哋。咁所以曾奕齡呢個書名啦，唔係叫你扮後生，係話你身體嘅真實年齡啦，可以同身份證上面唔一樣。有人60歲，肌肉同50歲一樣好啦，有人50歲已經行緊70歲嘅路。好消息㗎，肌肉係少數你老咗都仲練得返嘅嘢。今集我揀3個最反常識嘅做法嚟講，每一個都同你一直信嘅嘢啱啱相反。第一個反常識同個磅有關，好多人幾十年嚟都係睇住個磅過日子，磅數輕咗就開心，重咗就驚。但係書入邊話過咗中年，個磅係會呃你嘅。點解會呃你？因為個磅呢，淨係話你知你有幾重，唔會話你知嗰啲重量入邊有幾多係肌肉，有幾多係脂肪咯。兩個一樣重嘅人可以差好遠咯。仲有一種情況特別容易走漏眼啦，
就係個磅睇落正常，甚至有啲肉地，但係入邊肌肉其實好少嘅脂肪包住咗流失緊嘅肌肉，你自己一啲都唔覺。咁所以醫學上呢有個講法叫肌少型肥胖，意思係你可以又有脂肪啊，同時又肌肉不足，而你平時最信嗰個 BMI 指數呢，其實係睇唔出你肌肉夠唔夠嘅。呢個位呢，我想陳太你記住，唔好再淨係問我今日輕咗幾多，要開始問啦，我今個月有冇保住我啲肌肉？個磅嘅數字由今日起唔再係你唯一嘅成績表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有個位要特別提，好多長者為咗個磅，成日呢刻意食少啲減磅，但係老人家亂減磅，好多時減走嘅唔係脂肪，係更加寶貴嘅肌肉。如果你冇刻意減肥，咁但係呢就體重又一路跌啦，咁就唔係好事，反而可能係身體出事嘅警號，要去睇醫生。所以今日你可以換個做法呢，除咗磅體重，不如摸下自己隻手臂、大髀，係咪越嚟越細、越嚟越冇力？目標唔係輕，係結實，係有力。第二個反常識同運動有關。講到運動呢，陳太你可能已經做得好好喎。咁朝早呢，去公園行圈啊、行山、跳廣場舞嘅，呢啲全部都好，對個心肺好。咁但係書入邊呢，就有句說啦，好多人聽到會愣一愣喎，淨係做有氧運動啦，係唔會幫你長翻肌肉嘅。行路啦、踩單車啊，補到心肺，但係要留住同練翻肌肉。你要另外做一樣嘢，我練力嘅，練力噶，即係阻力運動啦，負重嘅運動啦，唔使去到健身房，用你自己嘅體重，企起身，坐低，深蹲啊，提住兩支水，都係練力。重點係要肌肉出到力，覺得有啲食力先會生長。你可能會諗，我都100年幾練嚟仲有用咩？呢個正正係最多人誤會嘅地方。有一個好經典嘅研究，登喺新英格蘭醫學雜誌，研究揾咗100位老人院院友，平均年齡87歲。佢哋做咗10個星期嘅阻力訓練之後，肌肉嘅力量平均升咗超過1倍。仲有一個發現更加值得記住，同一個研究入邊呢，淨係食營養補充品，但係唔運動嗰組呢，幾乎就冇點升。真正令佢哋強翻嘅，唔係補品，係喐啊，係練啊。87歲都練得翻啦。咁陳太，你今日無論幾多歲，都唔會太遲嘅。肌肉呢樣嘢好講義氣，你對佢好，佢就對你好。所以今個禮拜可以加一樣嘅，唔使好激烈，對住張凳啦，坐低企起10次啦，扶住個台，慢慢深蹲幾下。1星期2、3次就得。不過呢，如果你有心臟病呢，咁血壓高啦，或者骨質脆弱噶，骨頭易折，開始之前最好問醫生，或者揾人從旁指導，唔好自己盲練。第3個反常識同食有關嘅，好多長輩都覺得人老咗就應該食得清淡啲，少啲肉。粥粉麵飯就夠啦，聽落好養生。咁但係喺肌肉呢件事上面，呢個諗法好蝕底嘅。咁書入邊呢就話，咁啱啱相反，年紀越大，你身體用蛋白質嘅效率呢就越低咯。所以長者需要嘅蛋白質唔係比後生少，
反而要比一般人多啲，夠保住肌肉。國際上有幾組老年醫學嘅專家睇齊咗各種研究之後，建議健康嘅長者每1公斤體重大約要食1克到1克2嘅蛋白質，比舊時嗰個標準要高。要講清楚，呢個係專家共識，唔係鐵板一塊，大方向好一致。仲有一個位好多人唔知，就算你食夠份量，但係全部集中喺晚餐一餐食晒嘅效果咧，都會打折嘅。書入邊建議蛋白質咧最好平均分開3餐，朝早啦、晏晝都要有。點解要分開啊？因為你身體一餐能夠用嚟起肌肉嘅蛋白質係有上限嘅，一次過食太多都用唔晒。但係好多人朝早得嚿麵包，晏晝求求其其，蛋白質全部塞落晚餐，啱啱用錯咗。所以其實唔難，朝早加隻蛋，一杯奶或者係豆漿，晏晝有啲魚、雞、豆腐，唔使大魚大肉，係要每一餐都有手掌咁大嘅一份。咁但係呢一個有一句好緊要嘅話要講，如果你有腎病或者腎功能有問題，蛋白質應該食幾多？記住要同你嘅醫生傾，千祈唔好自己亂咁加，啱一般人嘅嘢未必啱你。講埋最後一個，亦都係我覺得最有希望嗰個。好多人以為人一旦開始衰弱，冇力啦，行得慢嘅，就係一條落斜路，翻唔到轉頭。咁但係研究話咧，唔係咁。有一個追蹤咗700幾位長者啦，超過4年嘅研究發現咧，衰弱唔係一個死結，係一個會喐嘅狀態。有唔少人呢，由衰弱行翻轉頭，變翻冇咁衰弱。點行翻轉頭？就係頭先講嗰啲練力食夠蛋白質。但醫生仲提到啦，跳舞係其中一樣好好嘅運動。因為跳舞咧，一次過練齊3樣，心肺肌肉同埋個腦。仲有一樣嘢咧，書入邊咧就特別提，好多長者，今個醫生咧開幾種啦，嗰個醫生又開幾種，一日食成10幾20粒藥，食太多種藥，不過本身都可能令人頭暈啦，易跌啦，冇晒精神。但係千祈唔好自己停藥，而係揾個時間同醫生或者藥劑師一齊檢視下手上啲藥。所以真逆齡嘅意思咧，由頭到尾唔係叫你返到20歲，係話就算開始咗走落斜啦，你今日行動啦，都仲有得追返拉返轉頭啦。講埋幾個實用信號啦。點樣知道自己肌肉開始唔夠？樽蓋成日擰唔開，企身次次要用手撐，過馬路綠燈唔夠你行，連毛巾都擰唔乾。呢啲唔淨係手勢問題，好可能係肌肉喺度同你講嘢。如果係新出現，又越嚟越明顯，去俾醫生睇下。你留意到冇？今集講嘅3樣嘢，睇肌肉唔睇磅，練力，食夠蛋白質。冇一樣係要你食保健品，冇一樣係要你去到好盡。好啦，執翻一次。第一，個磅會你要睇嘅係肌肉。咁第二咧，有樣唔夠，要加練力啦。第3咧，蛋白質要食多啲啦，仲要分3餐。如果今集你淨係記得一個動作，我諗你記住呢個。揾張穩陣嘅凳，坐低，企起，坐低企起，唔用手撐，做到10次，就係咁簡單，唔使換衫，唔使出門口，睇緊電視都做得。3、2、1，就今晚講咗咁多練身體，
下一集我哋轉去講個心啊，講一本好唔同嘅書啊。我可能錯咗，作者本來係個高薪嘅經濟學家，後尾走咗去做17年森林真人啦。身體要練力，但係個心有時要學識放低。如果今集對你有用，訂閱一下，陣間下集出嗰陣揾得返。你身邊如果有長輩成日話老咗冇力係正常，share 呢集俾佢。最後要講清楚一句，今集講嘅全部係書入邊嘅內容同研究，唔係醫療建議，而所有研究講嘅係一種關聯同方向，唔係擔保。特別係如果你有腎病，三哥話心臟病啊，或者係關節啦、骨質嘅問題，改變飲食同埋運動之前，問一問醫生先，唔好用一本書取代一個醫生啦。多謝你睇到呢度，我哋下集見。